我哋兄弟咧呢一個嘅暗黑旅遊團就由呢一個泰國嘅合艾咧玩到嚟丹樂啦。一到埗咧，大家就揾咗間酒店去 check in 咗先啦。雖然咧黃明志嗰間嘅4896酒店咧就啱啱落成，咁但係咧由於佢個價錢咧就比起呢一啲嘅舊酒店係稍為高一啲啦。而我啲朋友咧亦都反映咗咧，就係話嗰個酒店咧其實就太近嗰啲嘅夜店，夜晚咧就會特別咧應聲，所以我哋都冇選擇到。馬拉人要面啊嘛，好興嘅。咩叫吊花牆？而家呢個好似一個花圈有幾多錢？一支花係幾多錢？跟住你越多嘅，佢就落嚟同你飲酒。嚇，咁又係呢啲暗中台價同嗰啲吊花牆有啲唔同嘅。哦，唔係泰國嗰啲嘅。如果你係新加坡啊，或者馬拉嗰啲吊花牆咧，嗰啲又真係。係全部行晒台，跟住然之後跟住即係佢哋會上去啊嘛，係啦。佢呢啲就純粹係當陪酒咁樣。呢個係長身，聽住我呢個。哦，呢個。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丹樂嘅，咁因為咧我哋晏晝到咗嘅時候咧，咁因為我都非常之病啦，咁佢哋即係我啲朋友咧，佢哋就去咗按摩啦。咁按完摩再飲咗杯咖啡，我都啱啱先起身，即係去到5點零先起身，因為瞓咗2-3個鐘。咁而家咧就出嚟食飯啦。但係頭先咧原來佢哋已經係揾咗小姐㗎啦。咁不過咧啲小姐佢哋嗰個質素好參差啦，我就係覺得即係當然啦，其實我都冇諗過出嚟玩嘅。咁我純粹攞嚟去拍攝，咁有啲體驗去俾大家睇下。咁不過我哋而家就入去食個飯先。咁睇下可唔可以影到多啲嘢俾大家睇下。你呢個有幾多歲啊？佢係19歲啊？哦，密集天嚟撈啊！哦，撈屎嚟嘅又係。撈呢個計。哦，笑你啊！撈咯，呢啲咪撈。呢個計。我奇嘅撈。睇住佢哋咧雞同鴨講咧，我真係覺得好好笑。不過呢餐飯真係幾好食嘅。咁啱啱食完餐飯啦，咁因為時間尚早，咁同埋咧丹樂咧呢邊就真係都冇咩好做嘅。咁所以咧，我啲朋友們咧，咁佢哋已經有小姐啦，咁佢哋就已經翻咗上房瞓覺啦嚇，唔係瞓覺，翻上休息，跟住等到夜少少先再出嚟飲酒。咁我哋而家就行下，咁睇下，因為尤其喺黃明志啦，喺度開咗間酒店啦，咁我可以望下佢周邊附近 OK。嗱，由於當晚嘅時間咧就尚早啦，我經過呢一間酒吧嘅時候咧，就並不算係好多人嘅。但係再到夜一啲嘅時間咧，就非常之熱鬧。有機會嘅話，可以嚟一嚟去飲下酒都得。呢間呢就係黃明志嘅4896酒店啦。咁佢嗰個嘅外觀呢，其實都算係幾新淨、幾靚仔嘅。咁再往前行多少少啦，咁其實呢都依然仲有好多嘅吉鋪喺度嘅。睇落呢就之前有營業過，咁不過呢就而家已經係結咗業㗎啦。去到巷仔嘅最尾呢，咁有2間嘅酒吧餐廳啦，咁但係其實都唔算好多人。整個澤岸15巷呢，咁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多人喺度行嘅。當晚呢，我都係只係自己一個人就咁喺度行啦，咁但係就都不少嘅店家呢都會出嚟拉客嘅。好啦，咁而家咧就係晚上嘅9點15分啦。咁我頭先咧就喺呢一個丹樂4896，即係黃明志佢個酒店嘅周邊咧行咗一個圈啦。咁裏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洗頭鋪啦，咁同埋一啲嘅按摩店啦。我頭先去行呢一個嘅圈嘅時候，咁其實我都見到，都唔係話真係好似 Bangkok 啊或者係巴塔咁有好多小姐咁坐咗門口，係好少呢種狀況嘅。咁都係可能會有一個主持人啦，就會帶你去揀啊，咁或者佢帶俾你去睇。咁到食飯嘅時候，我就見到佢哋嗰啲嘅妹妹仔啦。咁佢哋嗰啲嘅妹妹仔咧，其實都後生，即係講緊係
20歲到廿鬆啲，咁其實都係呢啲歲數。而亦都主要咧，佢哋嗰啲嘅小姐咧係嚟自於老撾嗰邊嘅，有好多。我哋喺鏡頭後面嘅對話就冇錄到啦，咁我都可以講一講啦。即係譬如佢哋講緊係老撾嗰啲嘅妹妹啦，咁其實佢哋真係講緊係有啲可能18、9歲已經喺度工作緊啦。咁但係原來就即係譬如我朋友佢尋日去揀嗰個小姐，咁其實佢都係講緊係12歲就已經係出嚟去做啦，喺老撾嗰邊。咁而亦都講到幾多嘅中文嘅。咁因為佢就都表示過，其實因為喺老撾嗰邊已經有好多中國人過緊去玩，咁都所以其實佢哋都有對中國或者即係對中文係有一定嘅認知。丹樂咧，其實佢係一個好近馬來西亞檳城嘅一個地方，亦都一個邊境之隔嘅啫。咁所以咧，好多馬來西亞嘅人咧過嚟去尋歡作樂嘅，可能有啲會係坐公共交通啦，有啲係會係自己揸車啦，咁都會有。咁所以就佢哋呢邊嘅中文嘅普及性咧，亦都非常之高。但係呢一邊嚟講，其實即係我晏晝我哋喺度兜咗圈，直至到而家夜晚都好啦。咁其實都冇嘢嘅，即係呢度乜都冇嘅，咁就係得啲妹妹咯，咁啊係咁行咯，係啊。日頭嘅日間嘅活動咧，全部都冇嘅，所以我哋聽日都唔知做咩。我覺得就有啲意外嘅，即係我見佢哋即係揀啲女仔，其實佢哋個女仔個外貌即係其貌不揚啦。即係佢哋都表示，其實呢一邊嚟講係冇啲短中嘅，即係佢哋形容為短中。佢哋通常就係可能 mark 咗係成日嘅，咁就俾幾千銖，咁就會係由今日去到聽日，可能朝頭早8、9點咁樣咯。冇嘅，即係你係可以點樣玩都得。咁佢哋都表示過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喺呢邊佢哋點解會揀咗女仔？即係就算嗰啲嘅女仔嘅外貌、外觀係點樣都好，咁其實佢哋即係 buy 嘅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哋聽話咯。我唔知呢一個係尋歡作樂嘅人士，佢哋係對呢一個嘅 terms 係有幾注重啦。係啊，佢哋個綜合意見就係因為佢哋可以聽話咯，女仔會容易啲聽到佢哋講嘢，咁所以就佢哋會中意過嚟玩咁樣。嗱，講真呢，我就真係對呢一啲嘅音樂同埋對呢一啲嘅音響咧，係完全唔能夠投入嘅。咁啊冇啦，咁啊當係猜下妹都好啦。咁但係即係更加難投入咯。點解啊？你哋望下先啦。即係你都覺得嘈嘅，我係想嘔咁滯嘅。112分貝，我覺得太勁，同埋啲音樂，你覺得O 唔 OK 啊？啲音樂係。個 DJ 癲得就係癲嘅。我覺得好撚 MK 咯，真係。我好辛苦啊！我坐多陣我就走啦，真係。同埋啲人都唔係玩又冇剩，都又唔係跳舞又唔係玩，我都唔知做乜。即係特登有個 manager 坐過嚟同我飲酒咁樣。係咯，個咩嚟㗎嗰個？應該都係經理嗰啲嚟嘅。哦，有個牌㗎嘛。跟住玩咯，但係又聽唔到，完全聽唔到人講嘢，太嘈啦真係。係啦，咁啊而家就2點鐘啦，咁啊因為就係啦，咁我咧就唔係好啱玩，咁我啲 friend 咧就仲玩緊，咁因為頭先都拍咗好多嘢啦，咁但係其實就唔好方便去播出嚟嘅，因為
實在太多黑暗面啦，即係恍如置身咧，就翻去20-30年前喺香港嗰啲嘅旺角嘅叫嗰陣時叫 disco 啦嚇，嗰啲嘅 disco 嘅場所。當然我見到其實係最多嘅就我都好難講，其實呢邊有啲咩客人咁，但係有啲係馬來西亞客人，有啲係可能係本地人啦，係好多唔同嘅人種喺度嘅。同翻以往我哋喺 Bangkok 或者喺Pattaya 咁嗰種玩嘅方法係完全唔同。其實我都唔夠膽喺度講咁多嘢出嚟，因為我都驚令到我自己自身有好多危險。我諗有啲人會中意係呢一種玩法嘅，咁但係對我嚟講，我就真係麻麻地。好得意佢呢個係。你未食過當日？我喺馬來西亞食過咯，但係唔係咁呢啲咁乾身咁樣。可以1-2斤湯嗰啲咯。呢個湯。我話尋晚去嗰間 Tune Club，嗰啲人嗰啲客就係多數係馬來西亞、印度人，即係或者係正式馬來人，就唔識講中文嘅。另外嗰兩個場咧，七七同埋 Kiss Me 咧，就係多數啲華人嘅，即係話識講國語啊，講廣東話嗰啲。咁應該消費會高啲喎。差唔多，佢都係啤酒一 set 咁賣，6支或者12支，6支就貴少少。6支幾錢啊？如果佢12支好似係2300咯，一個 set，加埋啲冰啊，加埋成，因為呢度唔興飲大手，我都唔知點解。嗱，雖然我哋唔係喺4896嗰度住宿啦，咁但係我哋都有去到使用到佢哋嘅服務嘅。咁佢哋都會有一啲正經嘅按摩啦、美容場所啦，同埋一啲嘅用餐嘅地方都會有。成個酒店嘅風格同埋設計呢，其實都好黃明志嘅 style 嘅。不過我諗嚟得喺度住宿嘅都唔係因為黃明志嘅才華㗎啦。嗱，嚟到第二個晚上呢，我啲朋友呢又再出去揾地方去開心啦嚇。呢間叫做貴妃城嘅 KTV 同埋 clubbing 呢，咁我覺得佢個設計呢就真係非常之特別啊！特別嘅地方就係特別嘈同埋特別老土，即係喺丹樂呢，我就覺得有一種係時光穿越嘅感覺，經常會見到一啲80-90年代嘅裝修同埋個格局，可能係為咗俾我哋呢一啲上咗年紀嘅男士有一啲回春嘅感覺啦。入到嚟去睇 VIP 房咧，我覺得真係喺鬼屋探險係一模一樣。條走廊咧又烏燈黑火啦，旁邊咧亦都係員工休息室同埋 locker 嚟噶啦。即係我忍唔住，即係心裏邊都屌咗聲，喂，個梳化起邊喎，街囉柚喎。大家都睇到咧，丹樂嘅經濟咧有幾咁不景氣啦。即係我哋開一間房咧，有3個阿姐咧入嚟猜酒，燒我哋啲酒。呢度咧真係好恐怖，即係周圍都好靜啦。咁啊，好似啲公屋，仲要係舊式嗰啲公屋咁樣啦。真係好多咧嗰啲嘅 clubbing 啊，或者 KTV 咧，都係好似一啲大陸嗰啲嘅 KTV 啦。唔係講緊而家嗰啲嘅年代喎，係講緊係20幾年前嗰啲嘅 KTV 啦。啲裝修咧又係好乸舊嗰啲啦。
即係音響都還可以嘅，但係啲裝修啊或者係嗰啲嘅設備啊配套都係咁樣咯。而家嚟到新嘅地方，我入去睇下先。好撚白！我轉頭出翻嚟嘅。哇！入咗去1分鐘，未入去其實因為頭先喺門口我都聽到啲音樂已經頂唔順，跟住就入咗去啦，就入咗去兜咗圈啦。咁1分鐘咯，1分鐘跟住兜咗圈，係啦，拍完個畫面咧就出翻嚟啦，真係唔得啦，真係搞唔掂。咁所以就即係我而家就要自己行翻去酒店啦。其實好彩就係即係因為咧呢邊嘅環境咧，咁大部分都係好近個酒店嘅。咁無論係頭先唱 KTV 去玩啦，咁又或者即係尋日落去另外一間 clubbing 啦，咁全部都係圍繞住4896嘅酒店，成周邊呢度咁樣嘅，咁所以就都算係方便嘅。咁但係啱啱玩就見仁見智啦。咁我啲朋友其實都有挽留我啦，咁但係即係礙於我自己唔係太好啦。咁第二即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因素就係我耳仔其實真係頂唔順，即係呢啲音響同埋入邊嘅環境我都頂唔順，咁所以就應酬俾面都唔得。喺呢啲位就真係自己要堅持自己立場，如果唔係真係賺辛苦自己。咁我亦都真係知道我啲朋友其實佢哋都有睇我嘅 YouTube 嘅，咁但係無奈地我呢樣我真係一定要直説啱玩嘅就可以啱玩，但係唔啱玩嘅可以揾到一啲啱自己嘅地方，係啊，咁所以就係咁。其實仲有啲嘢要講嘅，咁但係我諗到先，我而家翻酒店啦。咁之後再同大家詳細去講啦。